你好，又係新一集嘅米高美遊日常啊！咁首先咧，恭祝大家母親節快樂啦！嗱，喺母親節度咧，有時咧嘥好多錢咧，要出街食飯咧，哇要幾千蚊嘅喎，咁樣咧真係唔係好划算啦！不如咧就做一個愛心甜品俾你母親咧，更加之 sweet 啦！咁其實咧，所有 tiramisu 咧，其實有好多歷史喎。我哋去到酒店嘅時候咧，經常食到啦 tiramisu，貪佢有啲咩味道啊？唔係淨係死甜嘅喎，佢係咧有一個嘅咖啡嘅味道啦，有一啲嘅酒嘅味道啦，同埋亦都有朱古力粉喎。哇！食咗落去咧，真係咧有唔同嘅感覺啊！所以今集啦，想同大家做一個 tiramisu 喎，咁樣。記得同我點讚、訂閱同埋分享，記住同我訂閱，因為訂閱咧係支持小弟，真係非常之重要㗎。咁我哋而家馬上開始啦。嗱，依個咧就係 tiramisu 嘅主要材料啊。咁咧我就將咧8個 gram 嘅魚膠片咧就擺咗落去凍水度浸啦，係啦。咁另外咧就係呢一個咧就係whipping cream，咁大概咧係400嘅 ml 啦。咁即刻咧就要去攞打蛋器去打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叫 Bailey，咁咧就係我咧就買得細支咗，因為咧如果大支譬如 rum 嗰啲咧咁就會好大支啦。咁所以我就買呢個都可以做到同樣功能嘅。咁另外咧呢個咧就係 mascarpone cheese 啦，500個 gram 嚇。嗱，呢個要雪凍，我即刻擺翻落雪櫃。咁咧，另外呢度咧就係有6隻嘅蛋黃，咁蛋白咧我已經係拎埋一邊啦，咁就唔會再用到噶啦。咁另外咧就呢啲係有啲朱古力粉啦。嗱，呢個咧就叫做 Lady Finger，咁咧就係嗰啲手指餅啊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啲 espresso 嘅coffee 啦。咁我將佢咧就沖咗熱水，咁然之後擺喺呢一處。咁呢個咧就係大概嘅材料啦。咁我而家就為大家先做咗呢個嘅魚膠片先。咁我啲魚膠片咧，頭先我浸咗凍水嘅咧，咁咧我就擺喺呢一個兜度咧，就同埋咧擺咗喺個喺度坐嗰啲熱水落去啦。咁咧然之後咧就令到佢咧就係溶解嘅。咁呢度咧溶到差唔多噶啦。咁我咧跟住咧就熄咗火，跟住唞涼啦。頭先個 mascarpone cheese 咧拎咗出嚟啦，咁呢個咧就係佢嘅 Bailey 酒啦，咁咧其實咧我就倒少少落去啦，係啦，咁然之後咧就會係車嗰啲嘅蛋黃落去啦，呢個，咁車完落去咧我就會係將佢撈勻佢，cheese 咧撈勻佢啦，咁呢度咧都有少少論盡嘅，咁所以就要有啲恒心啦，因為嗰啲 cheese 咧就雪凍咗啊嘛，咁同埋啲蛋咧你 mix 埋一齊，咁我 mix 完之後再同大家講。嗱，好似我咁咧搞到依個嘅狀態咧就冇乜粒粒嘅，咁但係咧亦都冇咁大力喎。如果有大力嘅時候咧，可能啲餘溫令到變咗 scramble egg 嘅喎。咁我做到呢度咧，我即刻擺翻入雪櫃再雪凍啲嘅。咁我將啲 cream 咧就擺咗落去呢個嘅 mixing bowl 度啦，然之後用我呢個打蛋器啦，用1先啊，因為好易咧整到佢周圍都係。咁咧就斜你啦，咁咧就用啲打蛋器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用咁咧就打到佢咧，亦都係起泡為止，即係唔跌落嚟嘅。同我之前咧同大家做過嘅方法同一樣嘅方法應該係。咁我打起再同大家講啦。嗱，咁我咧打到呢個狀態咧，佢唔跌落嚟咧，睇唔睇到啊？唔跌落嚟咧就代表打完㗎啦。咁我就做下一步。咁咧，我打好嘅蛋白咧，咁我就倒少少嗰啲魚膠水落去得啦。咁咧就將兩者咧就係 mix 埋就得啦，就唔需要咁大力嘅。嗱，而家咧就撈勻咗啦。咁咧個漿咧少少蛋白咧就擺落去呢個嘅馬卡空嗰度啦。咁跟住咧就係好細力咁樣啦，
將佢咧就係 flow 一 flow 佢嗱，唔好咁大力㗎嚇。咁然之後咧，等呢度咧輕咗咧，咁我就全部咧就車落去個蛋白度啦。哇！大家睇唔睇到咧？咁咧就唔好嘥佢啦，就刮一刮佢啦，攞個孤寒刮一刮佢啊！嗱，依個咧 tiramisu 咧，我會覺得咧，真係咧母親節咧做俾母親食咧，真係甜在心頭啊！大家覺得係咪咧？尤其仔女學咗之後啊，咁然之後依一度咧，我就會 mix 埋佢啦。咁咧就用 flow 嘅方法，就唔好咁大力嚇。咁咧我就係依度咁樣撈上嚟，咁然之後咧就咁樣。咁然之後咧又調轉呢個邊喎，撈上嚟咁樣，咁樣咧就係 flow 一 flow 佢，好似咧冚棉胎咁樣，係啦。咁咧就撈到佢咧嗰啲唔好又白又黃就得㗎啦。咁我撈完再同大家講。咁咧呢個 Baileys 咧就係一啲嘅朱古力甜酒嚟，即係頭先我都擺咗落去頭先個材料度啦。咁呢度咧我亦都會特登咧加少少落嚟咧。嗰個嘅espresso 嗰度咧，跟住咧撈勻佢啦，咁咧令到佢咧有咖啡味，亦都有咧甜酒嘅味道啦。咁我撈勻咗佢啦，再做下一步。嗱，而家咧就係時候做個餅底啦。咁呢個咧 lady finger 咧，其實掂落去咧就真係咧半面都唔夠咧，就拎咗出嚟啦。咁就兩面，咁樣咧掂一掂就得㗎啦，就唔需要咁耐嘅。咁咧就擺喺處。咁呢啲咧都係咁樣做。咁我做咗個餅底咧，就有6個嘅手指餅啦。咁跟住我就將頭先我做嘅 mixture 咧，就係鋪喺面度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就會攞嗰個有個刀咧，就係嗰個牛油刀咧，就將佢就整平佢啦。咁咧令到咧佢係即係 cover 晒所有你睇唔到嗰個 lady fingers 嗰度嘅。係啦，大概係咁樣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就烹第二層嘅 lady finger 落去咯喎。咁同頭先一樣啦，都係好快咁樣咧，啲一啲佢咧就係底面都有嘅。咁咧就係擺上高。咁我相信咧，呢度應該擺到2層嘅 lady finger。咁如果你哋嗰個兜咧係深啲嘅，你可以擺第3層都得。咁但係咧，我而家咧就係擺2層就已經得啦。咁就啱啱好咧，就係呢層咧亦都係有6塊嘅 lady fingers 啦。哇！我呢度咧聞咗咧嗰個嘅咖啡啦，同埋個酒咧都係非常之香嘅已經。大家可能聞唔到啊，但係現場咧非常之香。係啦，咁我就鋪咗依層落去啦。咁跟住咧，再將咧頭先嗰啲嘅 mixture 咧，就照搭落去咯喎。咁咧就係搭多啲都得啦，因為呢度好多喎其實。嗱，呢度咧我係特登咧做多咗啲嘅。咁當然啦，一定要好食先得啦。咁呢度我再鋪平佢，再同大家講啊。咁我鋪平咗啦，呢個嘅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咁跟住我就灑啲朱古力粉，咁攞個 filter 啦。係啦，咁我咧灑晒啲朱古力粉啦，嗱，全部咧哇非常之吸引啦，係咪啊？咁我咧就會擺落個雪櫃度咧，就係一晚，咁再拎翻出嚟同大家分享。哇！真係好開心啊！嗱，呢個咧就係個製成品 tiramisu 咯，可唔可以俾個近鏡睇下？嗱，真係咧好多朱古力粉啦，咁咧呢一個咧就係原來可以做到咁多人份量嘅噃咁樣，但係我都想同呢個咧大嗰個切咗睇下點先。咁咧如果要切嗰啲咧就係要攞呢把刀，嗱呢把刀咧就頭先都試過出過場㗎。
咁樣咧就喺呢度就果斷少少啦，就切落嚟。咁然之後咧就喺呢度，譬如我食咗少少先啦，食唔到咁多喎嚇。咁然之後咧，呢度咧就係側邊啦。哇！真係好有驚喜啊！咁我試下拎出嚟得唔得先啦？咁你睇到咧，呢度咧我切咗個細個四方形啦。咁你睇到裏邊個 texture 係咪好吸引咧？好 creamy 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拎咗出嚟嘅。咁我就同大家試下咯喎。哇！非常之美味啊！因為咧佢好 creamy 啦，同埋咧佢有嗰個我食到啲咩味道咧？我食到咧係有酒嘅味道啦，有嗰個 espresso 咖啡嘅味道啦，同埋咧又有朱古力粉啦，哇！好多嘅味道咧混合埋一齊啊！都好開心。今日咧就係母親節啦，就希望咧各位咧都母親節快樂啦！咁同埋大家仲有啲咩嘢甜品或者係中餐西餐想我同大家去分享呢？記得同我留言分享，記住同我點讚、訂閱同埋分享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！呢度咧有咁多咁樣，有機會可以煮俾大家食啊！咁呢度咧，我諗咧都要5個6個人啦，先至可以食到晒全部嘅份量噶啦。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！